5萬首期就可以買到珠海市中心嘅一個精裝2房、3房、4房單位。咁我哋呢個項目啦，喺左手邊過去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山姆超市啦，同埋澳園廣場2大商圈。我哋後邊就有珠海嘅香山湖市鎮公園。咁啦，你得閒啦，食完飯啦，可以有啲過去行下公園、散下步，可以鍛煉下身體。喺我哋項目嘅右手邊有珠海版嘅太古里，喺明年就可以開業㗎啦。即係話你屋企樓下衣食住行全部搞掂晒。咁好多朋友啦話我哋經常推介中山嘅項目俾大家，佢又話嫌遠啦。咁呢個項目咧，佢屬於珠海嘅市中心呢度，翻港珠澳大橋咧只需要10分鐘就可以翻到香港㗎啦。呢度港珠澳大橋只需要10分鐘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度在售嘅有600幾尺嘅2房啦，800幾尺嘅3房同埋1000尺嘅4房單位。咁我哋呢個項目咧，其實我覺得呢3個戶型都非常好。如果你係話2個情侶或者2夫妻想喺度細間啲嘅 ，OK， 100萬出頭。咁然之後咧，首期5萬蚊，咁就可以買喺度呢度嘅2房單位。咁呢個2房單位咧，係我見到喺市區呢邊嘅最大嘅一個2房單位。因為點解咁講咧？陣間大家上去睇下嗰個示範單位，你就知道2間房都係好大嘅。因為其他嘅項目咧嘅2房啦，一定係一間大，一間係好細好細嘅。但係呢間房呢個項目咧，佢嘅600幾尺嘅2房單位係我感覺比較大嘅。咁如果你話唔想自己住，想出租嘅話，咁呢個冇問題，因為珠海嘅市中心啊嘛，佢嘅回報率包括佢嘅出租係好容易嘅。你亦都可以交俾我哋嘅民宿託管中心，咁咧佢會幫你去出租，你只需要每個月等收錢就 OK 嘅啦。OK， 咁我哋咧上去睇下示範單位先。咁呢個咧就啱先介紹嘅69平方嘅溫馨2房單位。點解話溫馨2房咧？聽我介紹先。咁左手邊就係我哋做好嘅鞋櫃啦，咁你嘅名牌包包、車鎖匙全部可以擺喺度嘅。咁我哋嘅左手邊啦，鞋櫃啦，全部都做好噶啦。你嘅名牌嘅鞋啦，全部都可以放喺度。咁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廚房。咁呢個廚房咧，對於69平方嘅2房單位，我覺得夠用噶啦。2個情侶或者2公婆一邊洗菜，一個喺度煮菜煮飯，係咪好溫馨？咁出到嚟啦，就係我哋嘅呢個餐廳同埋客廳。咁嘅餐廳啦，佢做咗一個，因為2房啊嘛，應該都係2公婆住噶啦，或者一對情侶住。咁呢個吧台啦，係咪真正嘅搭台腳？係咪咁啊？而家撐台腳就係咁啦，大家喺度鋸下扒啦，飲下紅酒啦，係咪好正？有冇好溫馨嘅感覺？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客廳。咁呢客廳啦，坐喺度，你 feel 下2公婆或者係2個情侶，經過一日嘅咁辛苦嘅工作，收工之後食完飯坐喺度，攬住喺度睇電視，睇下電影，哇，係咪好舒服？呢個感覺真係好舒服。咁呢邊出邊咧就係我哋嘅陽台啦。對於69方嚟講，呢個陽台足夠大噶啦。出邊啦，你嘅洗衣機可以放喺出邊放喺出邊。呢邊就係2間房同埋個廁所，呢個就係廁所位啦。呢個廁所位乾濕分離嘅。咁呢邊佢69平方嘅2房咧，都2間房都好大。大家見到呢間稍微細啲嘅房，我哋睇下先感受下。咁呢度咧，佢係利用到飄窗嘅位置嘅。呢個飄窗嘅位置咧，其實張床你可以做大啲都係足夠大嘅。呢間房做個客房啦，或者書房啦，好舒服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啦，你見佢做埋個衣櫃啦，空間都係好大嘅，3邊可以落床嘅，69平方啫喎。採光各方面嘅都好好嘅。呢度係5樓大家見到69平方嘅2房，我覺得呢個戶型啦係我比較中意嘅5萬首期，帶埋送埋精裝，3個月之內就可以收樓，即時可以自己住就得出去出租亦都得。咁呢個就係69方嘅。咁大家可以跟攝影師睇睇嗰個89平方嘅戶型。
如果屋企人比較多啲嘅，可以嚟睇下我哋呢個100平方嘅4房單位。咁咧，我哋呢個戶型係一個橫廳設計嘅。喺市區咧，其實要做到橫廳設計咧，大部分都要去到120平方以上嘅。但係我哋呢個戶型100平方就可以做到橫廳設計同埋4房嘅。咁到嚟入到門口啦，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同埋呢度做一個書房嘅。其實呢個書房咧，你可以擺張茶台啦，呢度都唔使放床啦，即係擺張茶台同啲朋友啦、親戚啦喺度飲茶啦、傾下偈啦、捉下棋啦，我覺得好舒服㗎。咁然之後入到嚟就係我大橫廳啦。咁呢個大橫廳咧，大家記住，我哋呢個戶型係100平方㗎咋，但係睇上去又去到120平方嘅廳都係咁大㗎咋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嚟嘅，大家見到一個好大嘅 L 字形嘅操作台，呢度咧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冰箱嘅位置。咁呢度就係我餐台啦，咁放到一個6人餐台啊。咁然之後呢邊係我哋2個客房，大家睇下先。呢個客房咧係做一模一樣嘅鏡像設計嘅，大家有冇見到呢個客房咧？睇上去係咪佢利用得空間好大？係因為點解咧？佢呢度有個飄窗台嘅，但係佢全部利用咗將張床啦鋪過去，咁啊變到成個空間會大咗好多啦。咁呢間房亦都係一樣，係同啱先嗰度咧係一模一樣嘅設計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想唔使咁多房嘅，想啲房間大啲咧，咁可以將呢2間房打通嘅。呢面牆咧係可以打剝咗佢，咁然之後咧呢間房就變咗好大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主人房啦。大家見到其實100方嘅主人房呢個戶型，我感覺係比較舒服噶啦。嗱，嗰邊係洗手間，乾濕分離洗手間，然之後啦呢個大家見到呢度做埋個衣櫃啦，其實空間都係算夠大嘅。咁佢採光呢度5樓嚟嘅，咁示範單位5樓，咁佢採光啦，包括佢嘅景觀，其實我覺得好舒服嘅。如果你係諗住望下啲景觀會舒服啲嘅咧，咁我建議唔需要選太高嘅，揀一個5、6樓啦。咁望落去個嗰個園林係非常之靚嘅，下面咧有啲水景，但係依家仲未整好嘅。咁又整好之後咧，你一起床望落去啲噴泉啊、啲水景啊，係會好舒服嘅，望住啲園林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100平方嘅4房橫廳設計嘅戶型。OK， 咁睇完呢個項目啦，咁呢個項目嘅優缺點大家分析下先。咁呢個項目嘅優點啦，我覺得佢就係珠海嘅市中心嘅樓盤咯。咁然之後10分鐘可以上到港珠澳大橋，然之後翻香港嘅。咁然之後另外嘅優點咧就係咩咧？佢喺呢邊左手邊珠海版嘅太古里，明年可以開業嘅。咁到時候咧，我相信會成為珠海新一個商業地標，同埋好多後生仔啦會過嚟玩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然之後佢後邊又有我哋珠海嘅嗰個香山湖市政公園，咁啦同屋企人都可以去散下步啦，鍛鍊下都冇問題嘅。然之後喺右手邊5分鐘又有山姆啦，同埋一個澳園廣場嘅，即係商業氛圍其實喺樓盤嘅幾分鐘之內都係好濃厚嘅。然之後我哋啦呢個樓盤周邊都係吉利集團嘅總部，即係如果你話唔想自己住，想買嚟投資出租嘅，一定大把人租，尤其係嗰個69平方嘅2房，一定好好租嘅。咁佢嘅缺點係咩咧？咁講到佢嘅缺點啦，可能咧佢嘅缺點就係暫時你話想去買個菜啦，唔係好方便，要等佢樓下嘅商業全部開晒之後，即係譬如話開一啲錢大媽啊啲咁嘅咧，咁你買菜就會方便好多。當然呢個我覺得都唔係咩大問題嚟嘅，因為依家好多嗰啲蔬果啊都可以配送到家嘅，即係外賣咁直接送到屋企嘅，我覺得都唔算咩大問題嘅。咁呢個樓盤嘅優缺點分析完之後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繫我哋 WhatsApp 我哋，或者打電話俾我哋。咁5萬首期就買到呢度嘅精裝現樓